呢個個案係遼寧省佛星，佢喺2013年4月20號寫嘅。咁啊題目咧叫做自在往生坐大法船啊。好，咁呢個故事嘅主角咧就叫做龐彩雲。咁佢喺1989年啊，就喺個女咧叫做阿鄭鳳英嘅勸導之下咧，皈依三寶，食素念佛，無論行住坐臥，都虔誠地稱念南無阿彌陀佛。哇！呢個我覺得好犀利咯。念佛最高嘅境界就係乜嘢啊？老實，佢做到啦啊！佢求生西方極樂世界。咁啊，差10幾歲人咧，生活完全可以自理，唔使麻煩人哋啊！咁佢嘅人平時亦都係樂善好施啦，嗱呢啲都係優點啦嚇，受人尊重，呢個好重要嘅，即係同佢念佛咧係息息相關嘅其實係。喺2005年咧，佢農曆8月26號，咁呢個龐彩雲咧，佢就打電話通知個大女阿鄭鳳英啦，做咩咧？叫佢翻嚟。送佢啊！送乜嘢？佢話要走啦，咁啊，即係佢要往生啦，咁樣啊。咁27號夜晚11點咧，咁呢個鄭鳳英咧就同阿大哥阿鄭俊玉啊，同埋阿妹咧鄭俊華就陪住媽咪一齊念南無阿彌陀佛。哦，咁啊念咗大概20分鐘，咁呢個龐彩雲一突然咧就起身啦。咁啊，合掌叩頭禮佛，咁佢好虔誠喎。佢念一聲佛就拜一拜，好有規律，顯得非常自在。咁啊，大概10分鐘左右咧，呢個鄭鳳英咧阿女啦嚇，就問阿媽咪啦，佢話阿媽咪，你見到佛嚟未啊？咁咁呢個龐彩雲咧就答佢：啊，西方三聖嚟咗啦，帶住一朵蓮花，蓮花好大啊！哦，咁28號3點幾嗱，咁呢個龐彩雲咧又見到西方三聖帶住蓮花，咁佢話啦：佛又嚟啦咁。佛臨走嘅時候咧，有一位菩薩咧就同我講咩咧？佢話佛睇你嗰啲仔女咧對你難捨難離啊，又喺度虔誠咁念佛，咁佛咧就話俾多2日時間俾你，但2日之後咧，先至嚟接你咁樣。咁果然咧，2日之後咧，即係喺舊歷咧9月初1下晝3點幾鐘，咁呢個龐彩雲咧就喺念佛聲中往生喎。大家諗下啦，講到呢度嘅過程睇一直都係好清晰咁喎，預知時至其實講埋幾時走嘅喎啊！咁我哋繼續睇落去啊，呢啲真係值得我哋去學習嘅，去欣賞人哋嘅地方嚇。咁老人家咧走嘅時候咧，心不散亂，面貌莊嚴。往生之後17個鐘頭，身體咧仲好柔軟，面帶微笑。咁啊，大家咧一直都為佢助念啦。咁啊，到咗初2下晝3點火化嘅時候咧，咁啊有啲特別之處啦嚇。咁火化爐上空嗰啲煙咧，就喺度翻轉，一路咁喺度滾動，就冇散。咁佢係一個特點啦，就寫出嚟嚇。咁火化之後咧，屋企人從佢嘅骨灰之中咧，就發現一粒呢個比較特別啲啦嚇，好似觀世音菩薩嘅淨水瓶咁嘅形狀嘅。咁大家想象一下啦，藍綠色嘅舍利。咁其他嘅骨灰咧，佢都係藍綠色比較多嘅，色澤咧好鮮豔嚇。咁呢個鄭鳳英嘅發言啦，佢係希望佛力加持，母親有靈，通過佢往生嚟教化啲子孫啊，教化在場嘅眾生咁樣，佢就發咗呢個願啊。咁到下晝5點幾嘅時候咧，大家又發覺離呢個火種，即係佢火化嘅時候，喺火化場上邊啊，嗰啲白煙咧，就唔係白煙咯喎，就變咗白雲，即係變化緊。咁而且咧，跟住尾咧，佢依稀咧就變成咗一個佛字。哦，咁呢個咧都幾奇特嘅。咁佛字下邊咧就有3個彩色嘅蓮花瓣。哦，
咁蓮花瓣下面咧有一艘彩色嘅大法船，咁蓮花瓣上邊咧就坐住龐彩雲居士，佢嘅頭頂就係佛字啦。咁大家可以想像一下啦。咁船嘅中央咧仲有一位身材高大嘅人喺度開船。咁呢一般人睇啦嚇，咁我哋想像下啦，係邊個咧咁啊？跟住去諗啦嘛。法船係喺嗰個靈車上邊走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呢個龐彩雲咧，佢個細佬阿龐炳昌，佢就連忙向住西方禮拜。咁佢就話啦：大慈大悲嘅阿彌陀佛，我萬分感謝你將我大姐接到西方極樂世界。咁啲親友咧，當時係有20幾人在場啦。咁就20幾人親眼見到呢一奇特嘅景象。咁嗰個法船同埋個佛字咧，停喺西方，一路咁即係時間轉移咧，就慢慢就停喺西方太陽附近，大約1個幾鐘喎。好多親友由喊就變成笑。之前通常都係㗎啦，我哋鄉下啲習俗都係㗎啦，香港都係㗎啦，係嘛？人走咗啦，啲人就喊。咁依家睇到咁嘅景象咧，冇人喊個個都奔走相告，一片歡呼聲。即係大家睇下，佢就好開心。啲即係你見到咁咧，唔使講嘢，一定係歡送㗎咯，係咪？咁無論咧平時信唔信佛都好啦，親友們咧，佢到呢一刻咧，自然咧都念南無阿彌陀佛。所以咧，我哋睇到呢個咧就非常之殊勝啊！而且佢係停留嘅時間長啊！我覺得呢個特點咧係好難得，就係呢成個幾鐘喎，俾人嘅可信度就頗高啦，係嘛？你話得一個人睇到，又係一陣間就唔見咗㗎啦。好多人都係個信心唔夠，佛法不可思議，就係咁咯。有時我哋人係諗唔到，就係有時就有呢啲咁不可思議嘅現象咁呢個當然啦，到呢啲實實在在好似呢啲咁咧，就值得去宣傳喎。咁但係反翻轉頭咧，我有時見到我哋啲蓮友影到啲雲你自己嘅想像萬千嗰啲咧，有時係過咗龍。人哋呢啲咧真係好清晰嘅，好清晰嘅，而且咁多人都睇到，咁停咗成個幾鐘，咁呢個咧真實性就好強，說服力就好強咁文章咧就分享到呢度啦。南無阿彌陀佛。